我哋咧到咗呢個太古職員宿舍站落咗車之後咧，係啦，我哋就繼續向前行啦，應該話係啦，再繼續向前行，行多2分鐘咧就會去到大嶼山嘅南山營地噶啦。嗱，行前少少，嗱，見唔見到有呢個周圍都係牛嘅提示啊？好，跟住行前少少過對面，係啊，小心啊！已經到咗南山營地嘅入口啦。哇！啲車逼我哋啊！我聽到有車有公車，我知有車。係啊，嚇我哋。係可以聽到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嗱，呢度就係南山營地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好，入去啦。呢個就冇牛屎係咪？唔知喎，牛屎周圍都係嘅喎，你睇唔睇到啊？有一篤牛屎。喂，你睇路啊！呢度你真係會好容易中牛屎啊！通街都係牛屎啊！呢度，你小心啲啦。唔多啊！啱啱我踩嗰塊水嚟喎。我唔知你啊。係牛屎咩？我都睇到。唔知啊，係都話唔係啦。知道咯。係啦，哇，好打多人喎！唉，快啲揾個靚位啊！嗰度都係咁多人。我哋呢個係復活節假期第1日嚟挑戰呢個，都唔係嚟呢個使用南山營地路，落雨都咁多人。好靚啊！呢度春天開咗好多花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咦？係嘛？開咗好多花。可能我哋未必霸到靚位啦，咁樣未必有台凳俾我哋啦，我哋要自己用自己啲台凳啦。我哋盡量揾啲有台凳嘅地方啊，揾下有就揾人坐住喺嗰度等等先。嗱，呢度已經敷啦，呢度敷，呢邊區敷咗啊，上去。呢度因為上邊咯，上面先有位啊。係啊，其實有凳嘅地方都 OK 嘅，不過唔係啊，仲有㗎，上面仲有㗎，好大㗎，好多人㗎。呢度有一 set 台凳喎，呢度有一 set 台凳喎。揾人喺度先啦，我哋再上去望下，睇下仲有冇好啲嘅。呢個都唔錯嘅呢度。唔係，如果係咧，我哋就喺呢邊搭營。係咯。喺呢邊咧就煮嘢食。好啊。唔係，擺住先，睇下仲有冇靚啲先，睇下仲有冇靚啲嘅位先。應該係啊，再行上去睇下。但係呢度有台凳咯，我哋要用台凳。係啦，呢度啦，我哋要張台凳啊嘛。訪咗呢南山營地一個圈，介紹下我哋自己嘅帳幕先。嗱，呢兩個就係我哋嘅帳幕啊，叮叮。然後咧行前少少咧，就係我哋嘅廚房，廚房小天地。媽
嫲嫲，你起身嗰下佢都係向後彈嘅。我錄低咗係點樣向後彈，你自己彈咗起身，然後佢就跟手向後彈。好啦，我哋終於都 set 好咗我哋嘅天幕，同埋我哋嘅帳幕啦。我哋開始食午餐啦。Say hello 啊 ！Hello，呢冒險，香港所有嘅懸崖佢都爬過晒㗎啦。咁犀利！好，啱啱咧就浸住兜米啦，而家浸緊米。係啊係啊。咁我哋趁住浸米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煮㗎，煮咗之後你5點幾焗一焗5點幾㗎啦。哦，一陣先啦，可以。咁我哋而家可以洗下嘢先，煮下其他嘢先。求其佢都洗。Good idea, John. It would be fascinating to hear an athlete give reasons for why their sport should be added to the Asian Games. I know. How about I set up a survey to see which sports our students would be most interested in hearing about? 好快要切埋黃椒，最高營養價值，顏色都係好靚嘅。呢陣天黑咧，每人會派俾你哋一人一個頭燈咯，咁你哋就會出日都有光用噶啦。你哋行去邊都有光用，隻手又唔使攞電筒，好重要。而家我哋煲飯啦。嗰啲奶奶真係去唔到啦，因為嗰啲路太過難。好，我哋切矮瓜，分幾段切就算啦，係咪？係落去十得㗎啦。好，呢度分3段、4段。擺晒落去十得㗎啦。4段。係啦，你擺唔擺得晒落去啊？嗯？擺唔擺得落個兜落去？要切4段咯。係咯，擺得落得㗎啦。少少老喎呢個。唔緊要，破邊度去十啊？有啲老，切落有啲老。開得大好多。係。有陣香味啦。誒，有啲冇打燈，而家有打燈，睇下啲雞翼幾閃靈靈。牛扒都煎好啦，幾靚仔。哇，倒晒啲汁添。啊熟。我哋一水煮茄子，再落啲蒜鹽咪。係啦係啦係啦，跟住咧就倒啲油落去，哇，正啊！應該差唔多味。而家我哋喺南山營地嗰邊瞓咗喺帳幕裏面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啲蟲叫嘅聲，同埋間唔中都會有啲車嘅聲嘅。我呢度真係好安靜，靜到連蟲叫嘅聲都聽得好清楚，係大自然嘅聲音啊！好啦，喺南山呢度起咗身啦。朝頭早咧係周圍都有啲霧氣嘅，我而家準備就去洗手間嗰度梳洗啦。咁南山嘅營地咧就係有個標準廁所啦，喺標準廁所側邊咧仲有一個濾水機啦，係咁呢度仲有好多垃圾桶啦。其實啲設備就好齊嘅，呢度都好乾淨咯，我覺得。煎完咧啲營養需嘅餃子之後，我哋就清燒賣啦。啲餃子啲皮黐埋咗一堆啊！你睇下，搞到咁樣，有少少都算係唔太樣衰嘅，但係煎完個樣都 OK 嘅，試下先。好，沖咖啡啊！好，繼續燒呢個全燒雞同埋漢多士。